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冬天又嚟到啦，咁最適合就梗係打翻個邊爐啦。今日呢，我就同屋企人嚟到時代廣場2樓嘅大虎火鍋。咁啊，開始之前戴翻個頭盔先。呢度最出名嘅就梗係佢嘅麻辣鍋啦。但係我哋屋企人呢，包括我自己在內都唔係好食麻辣嘅，所以今晚呢就冇嗌到任何麻辣嘅嘢，咁就當佢係一個廣東嘅火鍋嚟咁樣試一試啦。咁大虎呢度呢，就提供2種嘅食法，一個就係1人1鍋啦。其實我自己就幾中意1人1鍋嘅，而另一個就係一個好傳統嘅，即係幾個人一個鍋咁樣啦。而價錢方面，因為今晚係拜尾啦，所以就係成人價31蚊9毫9，一位加稅嘅。如果你係65歲以上嘅人士呢，就係22蚊9毫9加稅，就其實都相差幾遠嘅。咁而湯底方面呢，就要另外加錢嘅，有10零款俾你揀。基本上而家新開嘅火鍋鋪頭好多都係咁樣嘅做法㗎啦。咁就由599去到1799不等，就係屬於一個1人份量。咁如果你係選擇幾個人 share 一個湯底嘅話呢，就可以嗌一個大鍋嘅價錢。咁正如我上一次去嗰間 Cafe and Wine 一樣呢，都係用手機落單，仲要係用翻同一個平台添喎。咁同上次一樣，又係入咗你嘅台號，記住入啱你嘅台號喎。如果咪又係去晒人哋嗰度㗎啦。咁跟住就喺度自己慢慢碌下碌下，睇下有啲咩啱食啦。基本上所有嘅嘢呢，你都可以喺呢度嗌嘅，除咗個湯底之外，湯底就要店員幫你落。另外仲有一啲小食啊、前菜，即係有一個好似類似沙律吧咁樣嘅嘢呢，就係一陣帶大家去睇一睇。食物種類方面呢，就中中挺挺啦，都唔算係最多，亦都唔算係最少嗰個。咁都係一啲正正常常嘅食材。咁如果你話想要一啲麻辣風味嘅嘢呢，佢都有幾款麻辣嘅食材嘅。仲有另外一樣嘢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？就係好多嘢都已經售罄，即係冇得嗌。咁唔知係 weekend 忙得就係佢冇備啊，定係點樣？咁呢度呢，就係有少少失望嘅。咁除咗話有啲食材售罄之外呢，但係佢嘅選擇其實都幾迎合到廣東人嘅口味，所以呢一度呢，我係又攞翻少少分啦。咁同以往一樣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自己停喺度慢慢睇下啦。我哋而家出去睇一睇出邊嗰啲小食同埋嗰個醬料區先。咁我哋去嗰日呢，就係星期6晚嘅夜晚5點9左右啦，所以呢，其實當時我哋入座嘅時候都唔係好多人嘅啫，但係過咗45分鐘左右呢，基本上成間餐廳就已經坐到滿晒㗎啦。咁而同時間呢一個沙律吧同埋呢一個醬料區呢，係唔會有而家咁靚㗎啦。咁呢個係正常嘅，但係呢，有個問題就係有啲嘢佢 feel 唔切。咁變咗有啲嘢會長期可能突然間冇咗啊，或者好耐先會出一次。咁正如我所講啦，當晚係其實真係幾忙嘅，佢好大嘅地方，亦都坐到滿晒，人手呢就其實好似係啱啱好嘅啫，又或者應該話其實有少少唔夠添。但係我覺得如果餐廳係既然要做一個自助嘅小食區呢，咁我覺得呢，佢哋應該俾翻多少少 effort 落去關注下呢一個區域咯。跟住有乜嘢？咁既然啲嘢都未嚟之前，就整2個炸饅頭食下先啦。佢呢個炸饅頭呢，真係幾好食，不過唔好食太多，如果咩一陣食唔到飯。咁你記住一定要落煉奶喎。另外呢，就係佢採用呢一個饅頭呢，都有啲麥香味，亦都夠軟熟，新鮮炸出嚟脆卜卜咧，所以外脆內軟，係真係唔錯嘅。但係佢呢一個饅頭呢，好多時都冇嘅，所以我哋就好彩一坐低攞咗幾個，跟住之後呢，都已經再睺唔到攞第2次啦。咁見呢排天氣乾燥，所以就嗌翻一個養生嘅豬骨湯底嚟試下啦。咁呢一個湯底呢，就係其中一個最平嘅，就係5蚊9毫9。咁材料方面你就見到有啲杞子、紅棗、有片薑、有條葱、有啲淮山。顏色方面呢，就係少少奶白色啦，不過就唔會話好似你日本拉麵嗰一種咁奶白嘅。另外呢，佢都唔算油，都幾清澈，飲落口都幾清甜。咁始終食物種類繁多，就冇可能嗌晒所有嘢嚟試，咁都係嗌翻一啲比較大路嘅嘢啦。第一碟就整一碟美國雪花肥牛試下先，睇落個顏色幾靚嘅喎，亦都唔會話雪到起晒冰粒嗰一種，肥瘦分佈適中。厚度方面呢，佢就係屬於比較偏薄嘅，但係亦都唔會話薄到碎晒嗰一種。另外呢，就係個肉本身有啲肉味，同埋都算幾滑身。我自己呢，就中意撈埋啲麻醬、葱花、芫茜一齊食，咁啊最正啦。跟住就嚟碟羊肉卷試下，咁佢個形狀同埋個狀態呢，基本上同牛肉都好相似。呢一個羊肉呢，就係比較帶臊味重啲嘅，我自己就非常之中意食臊，但係我知道唔係個個人中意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呢個就啱你啦。
跟住落嚟呢，就係一個手切嘅滑牛肉，有麻辣同埋唔辣嘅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我試唔到麻辣。手切滑牛呢，我就不嬲都麻麻地嘅，因為通常佢哋啲餐廳會好嘗試令佢去滑啲腍身啲，就會落好多鬆肉粉去揦佢或者調味咁樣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其實係類似同一個 case 啦，所以食落去呢，腍就夠腍啦，不過呢，冇乜肉味嘅。呢一個呢，我自己就非常中意啊，一個極品嘅牛五花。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嘅片呢，就知我中意食肥噶啦。你見到我個身形就知我中意食肥啦，係咪？個牛五花呢，雖然肉味就冇肥牛咁濃，但係呢，佢嘅油脂香呢就非常之犀利，所以呢一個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。跟住就係好多人都中意嘅牛脷啦。咁呢度嘅牛脷呢，就係一個煮熟咗嘅牛脷，所以你放湯嘅時候呢，千祈唔好多過3秒、4秒，基本上淥一淥呢，灼翻熱就食得噶啦。咁唔知大家係中意呢一種本身係備咗嘅牛脷啊，抑或係食一個完全係生切片跟住自己淥熟嘅牛脷呢？咁近呢幾年咧，食麻辣鍋好多人都中意嗌嘅一樣嘢就係鴨血，咁但係呢度嗰晚就冇鴨血，淨係得豬紅，而豬紅呢，我係唔食嘅。其實鴨血我都唔食嘅，但係我聽唔到我太太有咩投訴，所以應該係冇乜問題㗎啦。蝦方面呢，就係採用一個南美嘅白蝦，就冇老虎蝦嚟食，不過蝦呢都算新鮮，肉身都幾爽脆幾鮮甜。啲蝦好新鮮喎，好鮮甜。呢一隻菜肉餃呢，真係真心有驚喜喎。雖然睇落去個樣呢都係即係雪到硬硬地，但係冇辦法㗎啦，呢啲佢一定要預先整定㗎嘛。不過佢嘅餃子皮呢都幾薄同埋幾滑，入邊嘅餡料呢亦都醃得好香，所以呢，其實呢隻餃子呢係真心唔錯。咁以下落嚟呢，就會有一啲正正常常冇乜特別嘅食材，所以我唔會多意去介紹啦。咁請大家又容許我介紹一下自己先啦，因為最近我都見到多咗啲新觀眾。咁無論你係一開始已經支持我呢個頻道，抑或最近先至睇到嘅，我都多謝你哋嘅支持，真係真心多謝嘅。咁我呢個頻道呢，主要其實就係想講一啲生活嘅趣聞啦，但係最主要係集中係食啦，因為我中意食啊嘛，食對我嚟講就係生活嘅趣聞啦。咁而喺介紹餐廳嗰一方面呢，其實就可以分為兩大種啦。一種就係一啲我自己之前去過，所以我覺得好好而想介紹俾大家嘅。而另一種呢，其實我自己都未去過，好似今晚呢一個大虎火鍋呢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啫。所以變咗呢一類型我未試過嘅餐廳呢，可能就會有好有唔好嘅地方啦。咁呢啲就可以大家自己參考一下啦。咁近呢2個零月呢，我仲多咗另一類型嘅片添，就係一個我自己返工嘅 vlog 啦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呢，就係其實我係一個航空公司嘅空中服務員啦。咁其實呢一份工呢，我都覺得係幾有趣、幾唔同、幾特別嘅，所以我就想將返工嘅嘢呢帶俾大家睇。但係因為好多時呢係公司嘅 policy 啊，或者係安全嘅理由呢，咁有好多嘢呢，我就要拍得好小心。所以如果有睇過我呢類型嘅片呢，就會見到好多有 censor 咗或者 blur 咗嘅地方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見諒。呢一個呢，我要停落嚟介紹一下啦，因為佢真係幾特別。佢叫做麻薯芝士丸，咁外邊金黃色嗰一層呢，就有少少似一個魚蛋咁嘅質地啦，跟住入邊透明嗰個呢，就係好似一個年糕咁樣煙煙韌韌，再裏邊中間呢，就係一啲芝士。呢一個真係幾特別嘅。如果大家中意食芝士煙煙韌韌嘅嘢呢，不妨試一試啊！咁通常我打邊爐到尾聲嘅時候呢，都會打一隻生雞蛋落去嘅。好多人就將隻生雞蛋撈落自己嘅醬料度啦，但係我就唔係，我中意攞個湯嗰度烚嘅。大家唔好睇少呢一隻滾水蛋啊，佢係吸收晒所有嘅精華，所有嘅味道。如果你時間拿捏得好嘅話呢，仲有一個流心嘅蛋黃添。差啲唔記得一提嘅就係呢度啲菜啊，佢菜呢係矜貴過啲肉呢佢係咁懟俾你，但係菜呢你嗌親呢都起碼要等20至25分鐘佢先拎到俾你，因為呢我未試過打邊爐呢等菜係仲耐過等肉，仲要因為你係手機落單噶嘛，咁即係話其實個數量你係自己控制啦。咁我唔知道呢佢係咪1就等於1塊，因為我哋點6呢，其實數落好似真係得6塊菜葉。咁食完咁多濃味嘅嘢呢，整翻個甜甜地嘅蓮蓉煎堆仔清一清個口腔啦。不過嗰2個糖水呢，我自己就麻麻地啦，所以都係食翻個煎堆仔啦。咁既然嚟到食甜品，都係時候嚟一個總結嘅啦。喺價錢方面呢，佢就唔算貴，亦都唔算平。如果同附近有一間好出名嘅廣東式火鍋，同埋或者而家新開嘅一啲1人1鍋嘅邊爐鋪呢，佢啱啱就係攝咗喺中間。
而喺座位同地方方面呢，其實佢哋都好闊落，同埋個餐房面積呢都好大嘅。而喺食物種類方面呢，因為我去嗰晚呢就好多嘢都冇啦。如果佢係齊晒料嘅話呢，其實食物種類係都算唔少嘅。湯底方面呢，都係用真材實料熬出嚟，所以都似模似樣。如果你同我一樣係一位食肉獸嘅話呢，佢呢度嘅肉係真心唔錯嘅。但係除咗肉之外呢，其實其他嘅食材都係正正常常啦，冇咩話好特別好標青。係除咗個餃子呢，我就自己覺得係真心唔錯。而喺服務方面呢，其實佢哋嘅禮貌係唔錯嘅，但係喺準程度同埋效率嗰度呢，就有啲改進嘅空間。咁呢樣我都有少少係歸咎翻，就係人手不足嘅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去試嘅話呢，我就建議閒日啦，閒日冇咁忙，咁我諗啲嘢就會好好多噶啦。咁好啦，我都講咗好耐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嘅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